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David 啦。今日讓我哋繼續咧呢個靈修嘅第4日啦。Battlefield of the Mind Devotional 啊，心思的戰場 from Joyce Meyer 嘅。Joyce 呢度咧就講到今日嘅主題叫做不要放棄啊。有個人咧叫做雪莉，應該係 Shelley 啦。Shelley 咧就話啦，我成為咗基督徒咧已經23年啦。不過一直咧就原地踏步，而家嘅我咧同當初接受基督為救主嘅時候嗰個我咧一樣咁軟弱，我都仲係不停咁失敗。咁多年嚟咧都唔知係咪白過。我講住自己嘅挫折咧，咁 Shelley 嘅眼淚就開始流落嚟咯。如今咧 Shelley 就話啦，我知道有啲乜嘢係應該做，但係我又唔去做。有啲時候咧仲明知故犯咁做一啲好刻薄啦或者好唔厚道嘅事情。我到底係一個點樣嘅基督徒呢？Joyce 咧就答佢啦，唔應該係一個好有長進嘅基督徒啊。Shelley 覺得好 surprise 啦，佢有長進，你冇聽到我講嘅嘢咩？ Joyce 就話啦，有啊，我聽到啊。不過如果你係冇長進嘅話，根本就唔會哀嘆自己嘅失敗。反之咧，你可能仲會對自己嗰個屬靈程度感到好滿意啦，又或者覺得自己係一個好好嘅基督徒。Shelley 就話啦，但係我對自己實在太失望啦，我辜負咗上帝太多次啦。跟住阿 Joyce 咧就話俾 Shelley 知啦，其實佢講得冇錯啊，佢的確係失敗過。我哋每一個人咧都有失敗嘅時候，如果我哋唔小心咧喺呢啲位咧就會被魔鬼得逞，佢會引導將我哋嗰個注意力咧集中喺我哋嗰啲冇辦法完成嘅，或者係我哋啲好軟弱嘅地方。到咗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喐啲就覺得自己好冇用咧，跟住就會想放棄晒其他嘅嘢。呢個咧唔係聖靈充滿你嘅表現嚟嘅。因為咧，無論我哋點樣去搞彎咗我哋人生都好啦，上帝係唔會放棄我哋嘅。上帝咧會透過我哋裏面嗰個嘅聖靈咧，不停咁樣提醒我哋咧，去 push 我哋。我哋咧或者係可以縱容自己，不停咁去諗住信主咁多年嚟依然失敗嗰啲經歷啦，缺乏屬靈成長嘅光景啦，即係冇人能夠阻止到你去咁樣諗嘢嘅。但係問題係，如果我哋真係咁樣諗嘅時候，如果我哋一直着眼喺我哋一啲做唔到或者我哋達唔成嘅目標呢，我哋就等於係白白拱手俾魔鬼喺呢個心思嘅戰場上面佔咗上風。不要退出，不要放棄，呢個係我哋需要嘅信息。Joyce 呢度就引用到啦，話佢諗到以賽亞書第43章第1節嘅後半部去到第2節嘅應許，嗰度就話啦，不要懼怕，因為我救贖了你，我按着你的名呼召了你，你是屬我的。你從水中經過的時候，我必與你同在；你渡過江河的時候，水必不淹沒你；你從火中行走的時候，必不會燒傷，火焰也不會在你身上燒起來。呢個咧係上帝嘅應許嚟嘅。上帝咧冇承諾過話要帶我哋完全脫離麻煩啦、苦難啦，但係佢卻應許會喺患難入邊與我哋同在。既然上帝都與我哋同在，我哋仲有啲咩嘢好擔憂呢？我哋一同嘅嚟到跟住呢度去祈禱啊！父神啊，儘管我哋經歷咗失敗，但係你仍然與我哋同在，鼓勵我哋唔好放棄。父神，我哋求你去幫助我哋，去提醒我哋記住呢一點，就係話，只要有你喺我哋身邊，只要有你嗰個嘅協助，我哋就能夠得勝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，阿門。我哋一同睇下呢一個嘅經文係啲乜嘢吓？經文咧係喺加拉太書嘅第6章入邊第9節，我們行善不可喪志，若不灰心，到了時候就要收成。今日咧，我對呢個靈修嘅一啲嘅感受啦，就係咧好有趣地咧，其實又係去有啲呼應翻昨日嘅主日崇拜啦。傳道人喺崇拜入邊咧就講到咧，上帝係唔會離開我哋，縱然我哋人生有好多嘅一啲嘅兩難嘅局面啊，一啲係挑戰啊，甚至乎係一啲死結嘅時候，呢啲死局嘅時候咧，在人睇嚟已經冇彎轉。已經唔知道應該點樣去做，唔知點樣去決定，或者係無論係剔邊一個決定都死嘅時候，但係原來上帝就係嗰個出路，上帝一路都冇離開過，上帝一路都係陪住我哋。我諗我哋去睇自己嘅人生咧，唔係話完全唔理一啲失敗嘅嘢啦。我覺得我哋都需要去睇一啲失敗嘅經歷入邊去學習，但係唔一定話去學習點解失敗。當然有啲時候我哋需要，但係唔一定會係咁樣樣。點解我咁講呢？因為我覺得其實我哋人呢係好中意將一件事呢去揼個人嘅。
覺得佢成功或者失敗，覺得佢係完成到或者完成唔到。我哋好中意去落一啲嘅 judgment， 我哋好中意去落一啲嘅最後嗰個嘅 wrap up 就呢件事完咗或者未完或者完成唔到。但喺上帝眼中咧，其實好多嘢都係進行式嘅，我覺得。同埋喺上帝眼中，佢所定義嗰個嘅成功或者失敗，或者甚至乎其實喺上帝入邊冇失敗。上帝嗰個嘅goal啊，佢嗰個目標喺每一件事佢想達成嗰個目標，其實同我哋所睇嗰個目標咧係好唔同，好唔同。當然有啲時候可能係一樣嘅，但係絕大部分嘅時候咧，其實都係好唔同。舉個例子就係話其實我之前咧有啲短片可能都分享過，就係假如有一日我去參加一個服侍一個侍奉啦，可能喺街頭嗰度報道，派一啲傳單或者係同街上面嘅一啲嘅人去傳福音咁樣。好啦，嗰日嘅服侍完咗之後咧，我發覺原來我一張傳單都派唔出，一個人決志都冇，一個都冇，甚至乎可能我連同人哋去講福音嘅機會都，我整日只係能夠企喺度。好啦，咁呢一個咧，在於我嘅眼中或者在於人嘅眼中咧，可能睇就係覺得都唔係好成功喎，即係失敗啦，叫做係傳單又派唔出，帶人信主又帶唔到咁你做乜鬼街頭報道咧？係咪先？但係喺神嘅眼中入邊，可能佢睇嘅其實唔係呢一啲，可能佢嗰個嘅目標，可能佢嗰個嘅對象，其實唔係街上面嘅人，可能佢嗰個對象就係服侍佢呢一班，就係服侍佢嘅呢一班人。佢可能嗰個對象就係要讓服侍嘅人喺呢一個街頭報道入邊得到成長，得到造就，得到被塑造。當我哋咁樣睇嘅時候咧，成件事就好唔同，我哋睇個成功與失敗，同上帝睇嘅完全兩回事。如果我哋能夠去懂得用上帝眼光睇嘅時候，我哋就能夠懂得喺呢件事上面去抽一啲嘢出嚟學習。學習咩呢？學習用上帝嘅眼光嚟到睇每一件事。有啲時候呢，我哋有啲人呢會話：哇，你基督徒呢好屈機嘅，成日都有句説話就上帝呢係創造我哋噶嘛，我哋嘅智慧咧係唔會明白上帝嘅嘢嘅，或者上帝嗰個意念咧高過我哋啊，個道路高過我哋啊，我哋好多時咧都會聽到一啲基督徒去 quote 呢啲經文，咁咧一啲唔明白嘅朋友咧就會話出嚟，咁你講晒啦，係咪先？我有時咧都會自己喺度諗嘅，如果我哋人咧真係好渺小啦，即係我諗呢個基督徒同非基督徒咧都會認同嘅就係人真係好渺小，喺整個浩瀚宇宙入邊咧真係好細。我哋係一粒沙，假設我哋係一粒沙，或者我哋一粒沙嘅時候，我哋係一粒沙喺一個海灘。如果我哋係海灘入邊嘅一粒沙嘅時候咧，想象下喎，沙喺海灘入邊係有好多好多沙咁擁埋一齊。咁如果我哋當中嘅一粒沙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睇到嘅嘢就只係我哋身邊嘅其他沙 that's it， 我哋睇唔到其他嘢，我哋睇唔到沙灘以外嘅嘢，我哋睇唔到沙灘上面嘅人啦，甚至乎你將個 camera 去 zoom out 嘅時候，就發現原來呢個沙灘只係呢個城市嘅一個好少嘅部分。呢個 Glenelg 咧，其實你 zoom out 嘅時候就睇到佢只係一點嘅啫，喺 South Australia 嗰個 map 入邊只係一點。當你再 zoom out 嘅時候咧，就發現整個嘅澳洲嚟睇，哇！Glenelg簡直細到都睇唔到。然後你再 zoom out 再 zoom out 嘅時候，你就發現個澳洲咧喺整個嘅地球，甚至乎係整個嘅宇宙，實在細得太離譜。然後你好快咁樣 zoom 翻去呢一粒沙，我哋自己作為呢一粒沙嘅時候，你就會發現上帝睇嘅嘢同我哋睇嘅嘢嗰個層次實在爭太遠，嗰個嘅深度、闊度、高度、長度實在爭太遠。當我哋作為呢一粒沙嘅時候呢，可能我哋有一日我哋會覺得，我揾到我嘅人生目標啦。我哋人生目標就係我哋作為呢粒沙呢，我就要同其他沙呢去堆埋一齊，去形成呢個沙灘嘅一部分，成為呢個沙灘嘅一份子，維持住沙灘呢個形狀。OK， 呢個係我人生嘅目標。我以為我揾到人生目標，但係當有一日大風吹起，大浪冚過嚟嘅時候，我成為其中一粒被捲走嘅沙，成為其中一粒被呢個海浪沖走咗嘅沙，跟住我就會覺得我人生失敗，
我人生失敗咗啦，因為我唔能夠作為一粒沙，我唔能夠作為一個沙灘嘅一部分。我作為一粒沙，唔係沙灘嘅一部分嘅時候，俾海水沖走咗，有啲咩意義？仲有咩意義？我係咪失敗？我已經失敗咗。但係原來上帝計劃唔係咁嘅，上帝計劃係要將呢一個嘅沙灘，或者可能係呢一片嘅石灘，呢啲石頭重新去塑造一個更加美麗嘅環境，重新去打造一啲好美麗嘅紋路上去。大家都即係去嗰啲沙灘石灘，都可能會見過一啲好奇形怪狀嘅石頭，大家都覺得好靚啊，會影相啊，會覺得真係呢個大自然真係好美麗。嗰啲咪就係海浪衝擊造成嘅咯。當我哋成為嗰粒沙俾海浪沖走咗嘅時候，我哋作為一粒沙，我哋從一個沙嘅角度去睇嘅時候，我哋覺得自己失敗。但喺上帝嘅目標、上帝嗰個嘅計劃入邊，唔係 no， 上帝嘅計劃就係要將呢個環境重新打造。就係將呢個環境重新打造嘅時候，我哋就會發現原來我哋係成為咗上帝呢個大計劃入邊嘅其中一部分。我哋應該為此而覺得驕傲同埋感恩，應該為此係獻上我哋感恩。然後當我哋俾呢個海水可能沖到去第二個地方嘅時候，你就會發現原來上帝一路冇離開過我哋，而且佢係要將我哋帶去另一個地方，可能係帶去另一個美麗嘅環境，讓我哋成為呢一個新嘅美麗嘅環境嘅一部分，讓我哋成為一個新嘅美麗嘅環境嘅一部分，讓我哋人生去踏上一個新嘅一頁，展開新嘅一頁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即係我哋去睇嘢嘅時候，好多時候我哋真係要嘗試去用上帝嘅眼光嚟睇。如果我哋唔明白，我哋棘住嘅時候，記得我哋真係可以透過禱告同上帝講：上帝啊，我睇嘅嘢真係好狹窄，求你幫助我點樣可以用你嘅眼光去睇到你嘅目標，讓我可以享受你所俾我哋嘅一切，讓我哋唔好再着眼喺失敗入邊，因為喺上帝嘅眼中冇失敗。上帝祝福大家，拜拜。